喺中山111萬可以買到一套江景嘅樓盤別墅，真係不可思議嚇。咁阿 Sam 今日咧就嚟到咗現場啦，去同大家去回饋一個最真實嘅一個情況，好唔好啊？咁阿 Sam 而家嚟到咧就係我哋嘅示範單位，亦都係實體樓嘅示範單位。咁呢一套示範單位咧，佢就係213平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咧，同時咧佢都係望住我哋嘅一個旗杆嘅，一個旗杆嘅一個分樓啊，係非常之舒服嘅，好嘛？嚟，我哋先入去參觀下先，好冇？晏少少咧，一齊嚟參觀下我哋嘅航拍，感受下我哋成個樓盤嘅情況，好冇？跟住我個鏡頭去參觀下先。嗱好啦，啱啱咧就睇完我哋嘅航拍啦，咁而家就正式入翻主題嚟睇翻我哋嘅別墅嘅情況。嗱，可以見到我哋嘅院子咧，呢度係屬於負一層啊，係負一層，其實係一樓嚟嘅啊，但係佢係做成一個負一層嘅一個設計。呢度就係屬於一個院子，咁樓梯上去咧，先係我哋真正嘅一樓啊。咁我哋就從下邊行住上去，全程睇完晒佢，好冇？嚟！入嚟我哋睇睇我哋負一樓嘅一個兒童嘅遊玩區嘅一個情況，感受下個空間啊，非常之闊落噶。呢套213平方嘅單位咧，總共有4層，係我哋一層一層嚟睇完佢。嚟，我哋先行第一條樓梯上去2樓。我哋嘅2樓咧就相當於我哋嘅正宗嘅1樓，大家唔好會錯意啊。嗱，咁上到嚟咧就係1樓嘅情況啊。我哋嘅廚房啦、餐廳啦、客廳啦、陽台啦，全部喺晒呢度噶吓，包括我哋嘅門口啊，入嚟衛生間都係有嘅。嚟，再行出嚟感受下我哋嘅江景情況，非常之舒服啊！而家係中午嘅12點幾鐘吓，大家感受到今日啱好係唔會係太熱，比較陰天咁樣嘅情況，所以望出去咧感覺係非常之舒服嘅。同埋大家咧上嚟睇呢度咧，我建議咧就下午先過嚟睇，睇完之後咧再通過晚上感受下我哋江邊嘅一個熱鬧嘅情況，因為晚上江邊咧係非常之熱鬧嘅，好多啲小食攤販啊，成條江邊擺住過去啊，晚黑散步飲杯檸檬茶或者食啲小食啊，都唔會耽誤啊。嚟，再感受下呢邊嘅平台，係咪好大好舒服啊？咁當然啦，呢套係示範單位嚟嘅啫。咁你真正賣緊嘅111萬嘅168平方嘅單位咧，就肯定唔係呢隻噶啦。因為你呢個價錢咧，你想買到江景係冇可能嘅，係冇可能噶。咁如果你想買江景嘅單位咧，即係我而家拍攝嘅呢一個示範單位嘅呢一排過去咧，都仲有幾套零零散散嘅單位可以選擇嘅。啊！如果有興趣想睇江景嘅朋友咧，都可以喺評論區度聯繫翻阿 Sam 啊，阿 Sam 會 send 啲資料俾大家，好嘛？咁而家阿 Sam 咧就喺3樓，其實就係2樓嚇。嗱，佢中間咧就係一個會客廳嚟嘅。咁阿 Sam 嘅左手右手兩邊咧啊，都係做成一個套間。嚟，我哋先睇下呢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套間嘅情況，同樣都係望江景嘅。啊，呢一排別墅咧，望江景嘅感覺咧係非常之舒服嘅，而且我哋呢個樓盤咧係板湖嘅一個核心地帶，因為板湖嘅行政服務中心啊、咩大型嘅超市啊，全部喺呢一帶環繞嘅，啊都係即係你揸電雞啦，幾分鐘都可以到達噶，啊所以你唔使話擔心你生活配套上面嘅問題啊。嗱，咁而家我哋就上到嚟頂樓，咁頂樓咧佢就造成咗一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啊比較闊落嘅，同埋呢邊咧佢預留咗個衣帽間嘅一個位置啦，梳妝台呢個位置呢個空間，俾到太太去擺放佢嘅衣物啦，同埋主人房嘅衛生間就喺呢個位置啦，啊，同樣主人房嘅陽台
都係配備咗一個大陽台嘅，望到我哋江景係非常舒服、非常之靚仔嘅。同埋咧，各位朋友仔買咗呢度咧，你可以喺度封翻個玻璃棚咯，封翻個玻璃棚會比較實用嚇，會比較實用嘅。嗱，呢個樓盤咧，佢而家在售嘅一個面積咧就係168平方到230平方嘅。咁168平方咧，佢就抽咗10零套嚟做呢個特價單位，最平嗰幾套咧係去到111萬，你就可以攞低一套別墅。咁你對比翻高層住宅啦，你百零萬買別墅同住宅嚟對比，你自己覺得邊個划算一啲咧？同埋大家要知道，別墅嘅地而家全國都係唔批噶啦，已經唔批別墅嘅地噶啦，所以你話別墅喺以後嚟講咧係越嚟越稀缺嘅。所以想了解更加詳細嘅朋友咧，不妨聯繫翻阿 Sam， 阿 Sam send 翻啲資料俾你有興趣咪出嚟睇下咯，啱咪繼續睇落去，唔啱咪算咯，係咪先？呢個唔強求噶，阿 Sam 做人做事非常之負責非常之隨意，可以咁講。嗱，講到呢度咧，講翻個重點俾大家聽如果通過阿 Sam 去成交呢個樓盤咧，阿 Sam 直接會贈5萬蚊俾到各位朋友仔嘅，呢個可以完全放心嘅。阿 Sam 做咗10幾年地產啦，我係從11年開始做地產到而家如果我係呃錢呃你，為咗你呃你啲錢失蹤咧，可能你喺呢個網絡上面已經見唔到阿 Sam 噶啦所以呢個你係無需質疑我哋嘅做法係點樣，我哋講得出嚟就做得到因為我哋希望更多嘅朋友仔享受到更平嘅福利啦，同埋咧同時都係希望各位街坊朋友仔通過咗阿 Sam 嘅成交啦，都可以帶更多嘅朋友仔去結識嚟成交。係咪先？我哋走嘅一種薄利多銷嘅一個情況嚟嘅，所以各位朋友仔，你覺得阿 Sam 係值得信任嘅，可以選擇聯絡翻阿 Sam 啦。如果你覺得阿 Sam 係虛假嘅，咁你就當阿 Sam 呢啲話就冇講過啦，好唔好啊？咁阿 Sam 今期嘅視頻咧就到呢度啦。如果想了解更多嘅詳情，記得聯絡翻阿 Sam 喎。我哋下期再見，拜拜。